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次咧，我會教大家咧幾種嘅係祖母格嘅縫合法嚇。咁就有啲係用針嘅啦，有啲係用鈎針嘅嚇。咁我而家首先介紹第一種縫合法先。咁呢個縫合法咧係用鈎針去縫合嘅。咁我哋可以嗱先咧。咁我哋今次嘅縫合法咧，係最主要咧係大家見到啦，係呢個邊仔嘅下半針，呢邊嘅邊仔嘅下半針，我哋係勾呢兩個下半針去做縫合嘅嚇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將條線咧係打個活結先啦，係啦。咁我先咧係揾個角落位啦。咁我呢一個嘅角落位咧，就呢度啦。咁我哋係下半針嘅，咁我穿入去。咁呢邊嘅角落位嘅下半針，我哋都穿入去啦。咁就將呢一個嘅活結咧勾出嚟先，勾過呢兩片嘅祖母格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縫合咯。睇下先嚇，呢個調轉咗 ，OK 呢邊好啦。咁大家留意翻咧，我哋條線咧就要喺兩片嘅祖母格嘅下方嘅嚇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係將個鈎針咧穿入去咧，我哋右邊呢片嘅祖母格，跟住嗰針嘅下半針啦，呢邊都係穿完右邊，我哋穿左邊，咁跟住咧。就引拔佢，咁樣引拔，好啦，我哋不斷咁樣重複呢個動作，穿完右邊，穿左邊，跟住咧近少少先 ，focus 喺呢度先，係啦，跟住咧勾條線過嚟咧係引拔，咁咧我今次係特登咧用咗唔同顏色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。好啦，穿完右就穿左，咁留意翻啦嚇，好似我而家咁呢啲線咧，好容易就將佢，因為佢係四股面啊嚇，咁所以好容易咧，我將佢啲線咧係會叉斷咗，叉咗中間。好啦，大家再繼續去按住呢個方法咧，咁去引拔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個成果噶啦。等我縫多幾針，俾大家見一見個效果先。係啦，呢度一針啦，縫多兩針啦。咁你話啊，我穿晒成個 V 得唔得？其實咧就個效果唔同咯。如果你穿因為方法係隨意嘅啫嚇，但係如果你話想要呢個效果咧，係啦，我哋縫合咗出嚟就係咁樣嘅。咁如果我哋穿晒成個 V 嘅話咧，咁就見唔到呢兩條邊咯嚇。即係成個鎖針，我哋見到兩條邊咯。好啦，咁你縫合到呢個程度啦，咁你就會見到有條邊啦。你話啊，我唔想見到邊喎，其實你反轉用咧，有啲人咧係應該點樣講咧？如果你想有呢一個效果嘅話咧，你就將兩片嘅織片咧調轉嚇，咁變咗咧呢兩邊係面，咁呢邊咧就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你嗰個效果出咗嚟就係咁噶啦。嚇，咁我而家當呢個叫第一個嘅縫合法啦。咁第二個嘅縫合法咧，就係都係用引拔嘅方法。好啦，都係下半針，但係咧今次咧個做法咧就係咧，你大家睇我示範啦嚇。我哋呢度勾咗一針出嚟。喺角落頭嗰個位，好啦，喺呢邊勾完一針咧，我哋喺呢邊去做呢一個嘅引拔。好啦，我勾第二針，
咁樣勾出嚟，穿過去。好啦，我做完嗰片咯，我而家做翻呢邊嘅呢一片，勾出嚟做引拔。好啦，到右邊呢一片引拔，左邊呢一片引拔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個情況出嚟咧，係有少少好似 S 型咁樣，Z 型咁樣去左右嘅嗰條邊仔。咁我勾多幾邊幾下，俾大家睇一睇個效果啦。咁呢個咧係第二個縫合法。好啦，睇睇先，勾埋呢邊啦。好難穿入去，就咁啦。係啦，咁結果出咗嚟係咁樣嘅，就唔係直嘅條邊，就有好似二 set 咁樣嘅。咁如果你大家想有呢個效果咧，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咁佢背面係點咧？佢背面係咁嘅，嚇。好啦，第三個縫合法咧就出咗嚟咧，係好似魚骨咁嘅。咁首先咧，仍然我哋係有一個活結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喺要縫合嘅位置咧，譬如我喺呢度開始啦。咁咧就將佢穿過去。今次咧係穿晒成個邊仔嘅喎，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另一邊相應嘅位置，我哋亦都係穿過去。穿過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勾一針出嚟。勾一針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好似勾短針咁樣咧，將佢勾埋。好啦，咁變咗咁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喺下一針咧點做咧？喺度穿過去啦，將呢一針印過嚟。咁我哋喺另一片嘅下一針咧，穿過去，勾一針出嚟，勾咗佢，做多次下，喺度穿過嚟，就將呢一針咧，好似引拔咁樣咧，就將佢穿過藍色呢一片。等我等先。係啦，穿過嚟呢邊啦，到粉紅色呢片咧，就咁樣好似勾短針咁樣勾咗佢。而藍色呢片咧，我哋就係好似以引拔嘅方法咧，就去做呢一針嘅。咁我為咗美觀少少咧，我就要真係要咁樣穿過去啦，否則咧我直接穿過去，就咁樣啦。咁跟住喺呢邊啦，勾短針，喺呢邊咧就做引拔。再做多次啦，喺邊好似勾短針咁勾。喺藍色嗰邊咧，就好似做引拔嘅方法咁做。咁我唔繼續勾落去啦。咁而家有啲咩嚇？咁如果你係用不同顏色嘅線咧，你就會見到好似魚骨咁樣嘅。但係如果你係用咧本身嗰個祖母格嗰個本身嘅色嘅話咧，你係睇唔到個魚骨嘅形狀嘅嚇。咁呢個咧係另一個嘅第三種嘅用勾針嚟做嘅縫合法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要用呢個叫做一般嘅針啦，去做縫合咯。咁咧呢個咧就叫捲縫啦。捲縫嘅方法咧就係咁樣嘅。我哋先將兩個祖母格咁樣拼接啦，
咁我哋咧係用呢個嘅下半身啦，睇下邊個邊靚你先 ，OK。好啦，用啲下半身咁樣，係好似捲住咁縫，逐針逐針咁樣捲住縫，一針一針咁樣去縫。因為呢個捲縫咧，基本上你應該係喺表面咧係會睇到呢條縫合嘅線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唔一針一針嘅話咧，就會有參差咯，就會冇咁靚嘅。但係你話啊，如果你本身個祖母格嘅色係全部一樣嘅，線又一樣嘅話咧，基本上就唔係咁割呢個捲縫嗰條線嘅。咁但係今次我用不同嘅顏色嘅線咧，目的係為咗俾你哋咧睇得清楚啲嘅。好啦，而家當我捲縫完成個祖母格啦，咁攤開係點咧？攤開係咁嘅嚇，所以咧係你會見到有線嘅。好啦，到另一個嘅針縫個方法咧係點嘅咧？好啦，另一個針縫嘅方法咧，可以叫做無痕啦，就係你表面睇唔到係有條線嘅，基本上嚇，就好似我哋平時縫衫咁，上邊一針，下邊又一針咁樣。咁我而家咧就教大家啦，先咧近少少先，係啦。譬如我喺呢度開始啦，喺呢個角位度開始啦，呢個角位開始，我哋咧就將個針咧係喺個 V 中間穿入去。喺下一針嘅 V 嗰度出翻嚟，好啦，咁對應翻呢邊啦，又係喺呢個 V 穿入去，喺下一針個 V 嗰度出翻嚟啦 ，V 位嗰度出翻嚟。好啦，接續咯，跟住咧，我不如咁樣會好清楚啲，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就喺呢邊呢個 V 穿落去啦，你下一個 V 咧就出翻嚟啦。呢度接續都係咁樣啦。我唔係喺度穿翻入去，喺下一個穿翻入去，喺呢邊出翻嚟。再近啲俾大家睇先。咁喺呢邊咧就咁樣啦。咁樣出翻嚟，好啦，我縫多幾針，就俾個效果大家睇一睇先。OK， 嗱，咁跟住個結果咧，我哋將佢拉直。拉直咧，你就見唔到咧嗰條白色線啦。咁呢隻咧就叫無痕啦，無痕縫針啦，就用呢個方法嘅。咁大家可以按住大家嘅需求咧，去選擇不同嘅縫合方法啦。咁如果將來再發現有一啲其他新嘅縫合方法咧，我會再拍片上嚟嘅。OK， 祝大家編織愉快，拜拜。